Hello，各位，我係樂哥。今集同大家睇一睇一個喺 East Bay 嘅兩房單位。咁佢位置咧十分之理想嘅，就喺呢個 Town Centre 大商場，行過去唔使5分鐘。咁如果揸車去到咧，停喺門口行2步就到噶啦。咁啊，今次呢個單位咧就係兩房單位，就喺 First Floor，即係2樓。咁你見呢棟大廈咧係有4層嘅吓，咁係一啲 ex-council house。咁啊，價錢咧超抵玩超平，只係65,000磅。喺大家入去單位睇樓之前，容許我用半分鐘同大家講講我呢個頻道嘅宗旨，同有咩可以幫到大家。我嘅頻道主要係講點用低成本輕鬆喺英國生活。當你仍然未揾到適合嘅落腳點，或許蘇格蘭會適合你，令你知道無論喺生活、住屋、民生、經濟及交通各方面，蘇格蘭有咩優勢，令大家對呢個國家有更實際深入嘅了解。亦會介紹呢度嘅住屋適合不論作為自住及投資嘅你觀看。為咗豐富我嘅頻道，仲會加插我對社會敏感話題嘅分析及各地旅遊嘅影片。多謝你嘅支持，而家請細心欣賞今集嘅內容。我當晚去睇呢，就已經係夜晚7點半啦。咁咧證明呢個單位係好受歡迎。咁係個 agent 咧去 send email 俾我㗎，我唔係喺 Rightmove 揾嘅。咁我見到都幾吸引，啲相片都幾靚，咁啊去睇睇。咁我應該係最嬲尾嗰個嚟㗎啦。咁啊見到佢嗰個樓梯都 OK 啦，企企理理啦。咁同埋呢睇下個 floor plan 先嚇，個 floor plan 咧兩房，嗱咁啊眼鏡房啦，四四方方嘅，一間房咧就有 cupboard，一間房就冇啦。咁啊走廊跟住對面咧就係呢個廚房 bathroom 就近門口。咁佢好長㗎，佢個 lounge 同埋呢一個 dining room 好長嘅，有成6米幾嘅，21尺長，跟住有個 balcony。咁啊，可以望到頭先咧嗰個影嗰個停車場嗰個景觀啦。嗱，見到佢每間房同每個空間都係咧有大窗口嘅，咁應該都係好光猛嘅。咁喺個 balcony 望出去嗱，見到啦，可以下邊泊8架車度啦。咁咧，同埋對面咧仍然可以泊多幾架車嘅。咁你見嗱遠啲咧，咪有個大廈紅色嘅有個標誌嘅個大廈頂，嗰個就係 Town Centre 嗰個商場啦。咁係好近嘅，行過一定唔使5分鐘。呢個門口門牌8號，哇，好意頭啊，啱晒新正頭，發。咁啊入去睇下啦，嗱，入咗門之後，咁啊全新裝修嘅，原來油晒油噶吓，咁啊好光鮮嘅。咁如果開埋窗日頭咧，就好光猛噶啦。咁呢間房咧四四方方，咁啊我用個腳啦，咁啊行過咧，大概都係10乘10尺乘10尺，即係實用100尺。咁啊浴室啊，嗱你見到啦。咁啊其實浴室冇咁細嘅，因為我呢個廣角鏡咧就顯得好似好細啫。咁我因為用咗360度個嗰個 Insta360 去拍嘅。咁呢個radiator 啦，掛毛巾咧好高喎，呢個掛毛巾咧係同我一樣咁高，啊唔係啊，高過我添啊，即係接近6尺嘅呢個 radiator 可以掛好多毛巾。咁啊全部都係新鋪嘅喎，佢嗰啲瓷磚啊，好新淨。全部油晒油嘅。咁啊另一個眼鏡房啊，睇下呢個 cupboard 先，睇下有冇漏水啊，有冇一啲痕跡啊，咁就冇嘅吓。同埋油晒油，你都就算有你都睇唔到噶啦。咁啊地氈都 keep 得好好嘅喎。咁呢個就 radiator 喺呢一邊牆啦，咁變咗你張床咧就正路就要擺喺對面嗰個牆啦。咁呢個內置咧又有個 cupboard 啦，可以掛衫啦。咁啊，另一個頭先第一間房咧就冇 cupboard 嘅吓，咁要自己買衣櫃嘅。其實間房係好大嘅，咁啊，因為佢有個 cupboard 阻一阻咧，呢個實用就冇100尺。第一間房咧就有100尺嘅。嗱，睇翻原來咧上一手業主啊揸咗呢個物業24年㗎，咁唔清楚佢係自住定係放租啦。咁所以都係好長情嘅業主嚟㗎吓。咁同埋咧，佢嗰個EPC 咧就係 C 嘅。咁咧即係話咧，如果2028年之後咧，英國政府要求所有出租物業啊 EPC 都要係 C 級或以上咧，咁呢個單位咧就合晒資格，唔需要再仲有任何嘅 upgrade 㗎啦。咁而佢嘅 Council Tax 咧就係 A 嘅吓，最抵玩嗰隻，最平嗰隻。咁啊，所以嚟講，如果你買呢個物業自住或者放租咧，你嗰個成本都係最低㗎啦。
咁你見到頭先個 living room 啦，咁其實好長㗎，21尺長啊。咁咧絕對可以一邊食飯，另一邊可以擺一個 L 字嗰啲大 sofa。咁所以就係幾舒服㗎。呢度住或者放租都係一流㗎嚇。你見到兩邊牆咧都有一個好長嘅 radiator，係長過1米嘅。咁包保嗰個空間咧係一定夠晒暖嘅。嗱，好老實講，我見咧好多講移民英國嘅 YouTuber 啦，咁絕大部分都係介紹一啲係獨立嘅屋。咁坦白講，其實喺英國住嘅人啊，當地 local 嘅人其實都唔係個個住獨立屋嘅。因為其實呢度嘅傳統啊，係咪講傳統啊？即係好多屋咧，蘇格蘭咧，其實都係上一間下一間咁啊，各自唔同業主㗎，唔一定個個獨立屋㗎。甚至乎就算 London 以往都係咁樣㗎。咁唔好話咩啊，就算你講一個好出名嘅小說人物啦，Sherlock Holmes 啦，即係我英文名 Sherlock 啦，Sherlock Holmes 就福爾摩斯啦。咁本身佢係一個小說人物啫，但係其實佢寫嗰個作家咧係一個蘇格蘭人，佢就形容 Sherlock 就喺 London 㗎嘛，呢個Baker Street 嗰度住㗎嘛，佢都係住一個分層單位嘅啫，佢係住first floor 咯。咁即係話當其時嗰個 London 啊，其實個個人都係咧住一啲分層單位嘅，唔一定係個個住獨立屋嘅。咁而你喺香港，你又係咪住獨立屋咧？你喺香港其實都係住一個 apartment 啫，一個單位嚟嘅啫。咁嚟到英國，咁住返單位其實都係好順理成章、好合理嘅事嚟㗎。咁同埋你煩嘅嘢少好多，你唔需要煩前後花園，你要去做好多嘅保養啊、剪草啊，你唔需要煩屋頂咯。你住呢啲 council house 咧，嗱，如果佢仲係有市政府擁有一部分嘅業權嘅話咧，咁其實你要交一個 factor fees。咁啊 factor fees 咧係每一季交嘅，係30幾磅，30幾磅嘅啫，每一季交。咁攤翻開咧，其實咧每一個月咧都係10鬆啲磅。咁佢就會咧幫你去譬如你屋宇附近大廈有啲咩簡單嘅維修啊、剪草啊嗰啲都幫你會做晒㗎啦。咁咧如果touch wood 可能有啲乜嘢屋頂即係有損耗啊，有啲咩公共地方啊，啲燈啊爛咗啊，嗰啲咧就要另外夾錢再去維修嘅。咁但係咧有市政府擁有業權嗰啲物業咧就會平好多好多嘅。平過你完全，如果成棟大廈咧係全部係賣散晒嘅，全部私人 hold 嘅話咧，咁佢就一般有一個叫業主嘅 association，即係你當係業主立案法團啦。咁咧佢如果有啲咩維修咧，又係每個月咧，大家交一個又係 factor fees 啦。咁如果有啲重大啲維修嘅，譬如又係屋頂要重新翻新啊，可能啲嗰啲水喉爆咗啊。即係公共嗰啲去水喉啊，雨水嗰啲去水喉啊爆咗，又要額外加錢去維修咯，就喺出邊私人公司 call 價嘅，咁啊可能會貴少少，就係呢一個分別嘅啫。咁但係住落咧，其實嗰個成本好低嘅，你只係需要講頭先我講嗰啲一個月交少少嘅 factor fees 啦，10零磅啦，咁啊仲平過你喺香港交管理費啦，呢個係好肯定嘅事嚟嘅。而睇翻呢個單位咧，佢其實就裝修得好企理㗎啦。基本上咧，你一買咗就即刻入住就得㗎啦。咁如果你係從未喺英國嗰度咧住過嘅，你係冇工作嘅，基本上你係做唔到按揭㗎啦。你就一定要係即刻買嘅，因為呢啲單位係好搶手嘅。咁如果你喺英國係有工作過啊，有呢個穩定收入咧，你係可以申請一個叫 Buy to Let 嘅按揭。咁咧，你最少都要俾20%嘅，咁啊視乎你提供嘅資料啦。咁你一般係揾個 brokers 咧，咁佢就會睇翻你嘅資料，就幫你咧做翻一個分析嘅。咁咧你預咧可能都要高過20%噶啦。咁如果你越多首期就更加好啦，越 welcome 啦。嗱，你見到咧呢個 radiator 咧，就係頭先嗰間房嘅 radiator 咧，闊過80cm 嘅。咁全家啲 radiator 咧，其實都係比較大嘅。咁啊，廳嗰個更加闊。咁咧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咧我見到咧英格蘭有啲樓盤啊，我都會睇下其他 YouTuber 講啲咩樓盤嘅。咁我見佢哋有一個咧知名發展商啊，英格蘭嗰邊㗎。咁啊全新屋新屋獨立屋嚟嘅。咁見到佢嘅睡房咧個 radiator 你睇下幾細？呢個咧一定唔夠50cm啊！呢一個係好細嘅。呢啲 radiator 咧以往咧只可以擺喺浴室，咁或者係擺喺廚房。
咁咧，我呢個兩房單位呢個廚房嗰個 radiator 咧，就係同呢個 size 差唔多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你新樓啊冇理由噶嘛，新屋你咁孤寒嗰個發展商，你根本完全唔可以令間房暖嘅喎，間房100尺噶嘛，起碼都。咁你又要自己花錢去換，咁呢個就你要自己諗下啦。間新屋唔平嘅話，15萬磅嘅喎，起碼都要，又係兩房嘅啫喎，獨立屋，即係上面兩間房，下邊就 living room。咁其實咧，只不過多咗條樓梯同前後花園嘅啫。咁私隱度高啲咯，你可以咁講咯嚇，全新咯。咁但係你要改動嘅嘢唔少㗎嚇，你又冇地氈冇地板，你要自己搞嘅喎嚇，radiator 又要換，咁所以你自己諗諗啦。嗱，呢個單位6萬5咁抵玩，其實你住2年，你咪之後再換間獨立屋咯。呢間咧可以即刻咧放翻租出去，因為個地點咁靚。咁因為地產，我記得以前嗰啲人教咧就 location 啊嘛，呢個地點咪靚啦，喺正個大商場，嗰個商場有名堂㗎。咁曾幾何時咧係蘇格蘭最大嘅商場嚟㗎吓。咁之後開咗 Brahead 咧，咁Brahead 就大過佢。咁呢個浴室你見到咧嗱。頭先就話佢全新裝修啊，咁其實佢都有個缺點嘅，就係咧你見個浴馬桶咧，佢用一個隱蔽式㗎，你見唔到個水箱嘅，個掣咧就喺個瓷磚上邊。咁 touch wood 嘅話咧，如果你用得3幾年咧，咁如果出現漏水嘅情況咧，咁你就要拆開佢咧，就好棘手噶啦。咁雖然你見到佢浴缸下邊咧有個冚嘅，可以打開嘅，但係嗰個冚咧基本上咧只可以整到嗰個洗手盆啊，sorry 唔係浴缸，係洗手盆下邊咧。嗰個去水位嘅啫，咁咧就唔足以咧去到嗰邊整到嗰個，萬一嗰邊個水箱漏水啊，咁你要拆開佢咧。一般咧，如果你技術唔夠咧，你就要俾錢請人做咧。咁可以話俾你聽，個人工係好貴嘅嚇。咁嚟做一個 inspection fee 咧，都已經收你咧喐下都70磅噶啦。咁如果再要整搞下咧，你預咧200磅咧走唔甩噶啦。咁個廚房咧其實有個缺點㗎，就係佢係冇抽油煙機嘅，佢上面嗰個咧只係一個櫃嚟㗎，個爐上邊。咁我問個地產咧，點解冇抽油煙機？其實我睇過好多呢啲樓咧，都唔係一定會有㗎。佢就俾一個答覆咧，就話因為咧啲人個個嗌外賣喎，咁所以就冇抽油煙機，因為佢哋唔煮嘢食。咁我覺得佢都算兜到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咧始終間唔中啦，都要喺屋企煮嘢食㗎嘛，同埋中菜比較多油煙嘅。咁咧就可能咧就窄使啲，因為你而家要裝翻個抽油煙機咧就好麻煩嘅。咁呢個就，但係如果你出租咧就係冇問題嘅，因為好多租客都未必煮嘢食，同埋西餐冇咁多油煙嘅。咁呢幅相咧就係咧個廚房個門後邊咧就擺雪櫃，見唔見到個 radiator 嗰個 size 啊？就 exactly 頭先就係英格蘭嗰個發展商咧新屋嗰個房入邊個 radiator 嗰個 size 嚟㗎。係啲咁細嘅 radiator 咧，先會擺喺廚房㗎，係唔會擺喺房㗎。其實我睇完咧，覺得都係幾吸引㗎，真係爭啲有個衝動，真係想買，因為佢啲收租咧好好收㗎，好快租得出。起碼出租咧700磅可以1個月收，咁一年咧8400磅。咁如果你係揾地產去管理嘅，就要俾12% 個費用啦。如果我自己咧就會自己管理㗎啦。咁咧當8400磅咧，除翻去咧。65000磅加1000磅律師費到啦，66000磅。咁咧圍起咧有12厘，12.7厘啊嘅回報啊，係咪好吸引先？12.7厘嘅回報啊，大佬，你唔需要搞裝修噶咯喎，你唔需要話搞。我見有啲 HMO 咧，我見有啲 YouTuber 話 HMO 搞餐懵嘅，使1幾2萬磅裝修，先至咧賺嗰10零磅嘅，咪10零%嘅回報。咁你話邊個快靚正先你自己就識諗啦，好坦白講。樓就睇完啦，不如同大家講下咧，上個禮拜英國呢個颶風Edwin 咁咧係侵襲蘇格蘭地區，咁咧話有史以嚟咧英國咧錄到咧最勁嘅風速114個 miles 㗎。咁大家就睇下 East Bay 咧面對呢個咁強颶風嘅情況咧個實況係點啦嗱。住4年啦，過咗4個冬天，最勁都係今次啦。都係香港爆風球嗰陣，
我知道咧近岸嗰啲咧，同埋尤其愛爾蘭嗰邊咧就好勁嘅侵襲得。咁但係我哋呢邊其實咧就都好濕碎，係啲風係幾勁嘅。咁但係就雨就好一般，唔算大啊啲雨。不過啲風吹落嚟呢啲雨咧變咗就即係好快咁打落你個身度。咁同埋又冇閃電啦，冇行雷㗎，唔似香港嗰啲咧，你見打風咧一定冇行雷都閃電㗎嘛，bling bling 㗎嘛。咁啊，個場面係轟動好多啊！咁呢邊其實咧得啲風同啲雨嘅啫，咁啊幾棵樹冧咗咯，就係咁樣咯。你話同山竹啊、天兔嗰啲比咧，係弱好多啊。咁啊，但係啲鬼佬會好擔心啊，同啲同事講翻咧話有啲驚嘅喎。至於我哋香港慣晒啦，一年都幾個，同埋我哋香港住喺間屋入邊，嗰啲燈係會搖嘅我話。咁啊，所以咧呢度天氣真係好好噶，East Coast 咧真係一個福地嚟㗎，都係嚇。咁啊，所以大家即係可以考慮下，即係過嚟呢邊生活。最後，因為我已經喺蘇格蘭開展第4年嘅生活，希望用我嘅知識同經驗服務大家，讓大家唔需要走冤枉路，可以快速喺當地適應新生活。如果大家需要幫手揾 Greater Glasgow 同 Edinburgh 嘅地區嘅樓，可以揾我代勞，我可以為你拍照以及提供360度影片，等為你詳細了解屋內及樓宇四圍嘅狀況。而家請用電郵或 Facebook PM 本公司聯絡。多謝各位，下次再會。